2019年 MCE 第39題，好典型嘅 log 嘅 graph 嘅題目呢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有一個難啲嘅方法，同埋一個簡單啲嘅方法嘅。咁咧，但係先講個難啲嘅方法，因為咧 long quest 都一定要識噶啦。MC 可以用 alternative 簡單啲嘅方法，但係咧 long quest 一定要識難嘅方法嘅。好啦，咩意思咧？嗱，首先咧呢條同之前有咩唔同咧？之前嗰啲題目咧幅圖都會俾埋你嘅，咁但係呢一條咧佢幅圖都冇嘅。咁即係你要自己畫一畫出嚟啦，你要自己睇易明啲易做啲啦。好啦，咁咧基本上咧，首先咧佢就話log 9y 同埋 log 3x 咧係條 linear function 啦，咁就即係一條直線啦。咁跟住咧 intercept of vertical axis， 嗱佢講得好吊詭啊！咩叫 vertical axis 咧 ？vertical 打直啊，即係同你平時嘅 y axis 一樣咯。咁跟住 horizontal axis 就係打橫嗰條咧，當佢平時嘅 x axis 啦。咁跟住咧個 y 你當 y 嗰個嘅 intercept 呢個係7。X 嗰個係8，咁而家就叫你問下點樣可以邊個先係啱嘅。好啦，咁不外乎咧都係咁做噶啦，呢啲都係要畫翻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啦。咁你記住揾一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咧，你要知其中一點同埋要知個 slope。咁知道其中一點同 slope 咧，就用我哋嘅point slope form 係啦，用 point slope form 呢個點嘅 x 嗰點嘅 y 跟住個 slope， 用呢條式咧就寫翻啲嘢出嚟，你就揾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噶啦。咁因為咧呢條咧其實用呢點或者呢點都得嘅，即係呢點咪07咯，呢點咪80咯。咁我而家就用呢點嚟做，咁所以咧x 嗰度減8，咁而家我哋嘅 x 係呢個 log 3x 嚟噶嘛，跟住 y 嗰度咧就減0，因為呢個 y 係0，我用呢點嚟做。咁但係而家呢個 y 咧係 log 9y， 好啦，即係你當平時呢個 y 呢個 x 咁樣咯。咁跟住 slope 咧就 y 減 y 除 x 減 x 啦，7減0除0減8，咁咧呢個就係 slope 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去咧，我哋點做咧？呢個約咗簡之後咧，呢個咧就係負7 over 8啦，跟住乘 log 3x 就係呢個啦，負7 over 8，呢個負7 over 8，我哋再乘翻負8，咁咧就係正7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啲題目，你記住要點樣去變翻呢個 exponential 呢個樣咧？我哋將有 log 嘅喐埋去一邊，即係呢個減7 over 8 log 3x 啊嘛，我哋將佢調翻去左邊，就變加7 over 8 log 3x。咁我哋大家都有個 log 咧，就可以 combine 啲 log 嚟做噶啦。咁將呢個變咗做個次方，變埋咗先。log 一嚿嘢加 log 一嚿嘢就好易做啦。平時嗰啲啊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就算喐咗個次方上去之後咧，我哋發覺個 base 呢個係9，呢個係3，唔同嘅。好啦，咁咧，所以我哋要轉 base 嗱。點樣轉 base 咧？基本上咧，喐大呢一個，基本上3啊、27啊、9啊、81嗰啲，你都要將佢變做3，個 base 可以轉3。2啊、8啊、16啊、32嗰啲個 base 轉2，點解咧？嗱，首先咧，大家記住呢條式 log， 如果 log 個 base 係 a 啊 ，log ab 嘅話咧，可以變做 log b 除 log a 嘅。咁而中間呢個 base 可以加咩都得，即係你可以呢個變2啊，呢個變3啊，變咩都得。總之可以 log b 除 log a， 跟住中間呢個 base 可以加咩都得。好啦，咁至於加咩咧？頭先咁講啦，9啊、3嗰啲基本上就係假大家嘅HCF 啊。咁9同3你梗係變3啦。好啦，我呢個即係 log y 除9啊嘛 ，log y 除 log 9啊嘛，呢個寫翻靚仔啲，係啦。呢個咧其實咧即係 log y 除 log 9啊嘛，log 9y 可以變 log y 除 log 9，但係我而家中間個 base 再對多個3俾佢。點解要對多個3俾佢？對多個3俾佢之後咧，嗱，平時就算呢個係27啊嗰啲都變做個 base 係3啊，因為而家個 base 一樣咧，之後做嘢就方便啲咯。咁而 log 39咧，9係3嘅2次方啊嘛。咁呢個2再喐埋上去，而 log 3等於1，所以咧呢個其實係等於2嘅。咁所以個1/2咧可以抽出去寫喺出邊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再將呢個1/2喐埋落嚟，變做呢度次方。咁我呢度變咗1/2次方啦。咁跟住咧就即係 log 一嚿嘢加 log 一嚿嘢啦。咁大家記住啦，記得啦 ，log a 加 log b 係等於 log a 乘 b 嘅。咁所以啦，呢度 log 一嚿嘢加 log 一嚿嘢可以變咗做 log 呢兩嚿嘢乘埋去啦。即係 y 嘅1/2次方乘以 x 嘅8/7次方，跟住我哋將有一個 log 調去另一邊嘅話咧，點調咧？記住啊，例如 log 個 base 係2啊，log 2x 等於5嘅話咧，x 咧就等於2嘅5次方。咁所以咧呢嚿嘢就等於3嘅7次方啦。呢嚿嘢就等於3嘅7次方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但係我哋觀察咧，啲次方冇分母噶嘛，咁所以我哋整走埋分母啦，咁就全條式一齊兩條式一齊8次方咗去。點解要咁做？因為呢個乘呢個嘅時候，你會可以約咗個分母變咗7，呢個乘呢個時候可以變咗4，跟住呢個7×8=56啦，咁所以你就會計到呢個答案咧就係 B 嘅。
好啦，呢個係正常做法。好啦 ，alternative method 就算有啲題目係揾條關係式嗰啲啦，或者係揾呢啲關係式啦，或者平時揾 A 啊 B 啊跟住個數嗰啲咧，咁咧其實咧有 alternative method 可以試下用嘅。咁點樣用嘅咧？因為我哋睇幅圖咧，佢係經過0、7呢點噶嘛。咁而佢係咩經過0啊？係而家唔係 x 啊，唔係 x 啊，係呢個 log 3x 經過0等於0，跟住個 log 9y 等於7。咁如果你變翻冇 log 嗰條 function 嘅話咧，其實可以點變咧？咁 x 呢個3可以喐過去啦，3嘅0次方啦，即係 x 咧原來都係3嘅0次方都係1，y 咧等於9嘅7次方。跟住同樣地啦，我呢邊又做一次啦 ，log 3x 咧就等於8，log 9y 咧就等於0。咁你就會計到 x 咧等於3嘅8次方，y 等於1啦。咁計出嚟做咩咧 ？MC 咪試答案咯。其實例如我呢個知呢個3嘅8次方呢個1啊嘛，我代落 A 度3嘅8次方8、4、32呢嚿嘢都變咗3嘅32次方啦。前面呢個都變咗3嘅32次方啦。而個 y 係1嚟噶嘛，個 y 係1嚟噶嘛。咁你3嘅32次方乘1都係3嘅32次方，唔會等於3嘅56次方噶。呢個已經查得啦，係啦，個原理係咁樣咯。咁你試完之後就會試到個答案係。